歡迎收聽福音清談節目《號角聲》。各位你好，我係曾維洲傳道。今日我同大家開心吹下水，講下呢個快樂退休嘅話題。等我哋用輕鬆嘅心情，加上神嘅話語嚟到學下咧，點樣去規劃一個又充實又開心嘅退休生活，保證唔會悶。仲有啲經文啊，同一啲真實例子咧嚟到參考嘅。第一個大點，乜嘢係快樂退休咧？對長者有咩影響呢？快樂退休咧，唔係咩都唔做，而係一個新嘅階段嘅開始。所謂 retire 咧，就係換個條胎，換個條跑道，呢個就係 retire。咁快樂退休要注意啲咩咧？包括第一，心靈嘅滿足，會有平安喜樂嘅。第二咧，要身體健康，要保持活力，享受生活。第三咧，就要社交嘅連結即係同家人朋友咧保持良好嘅關係。第四就係靈命成長，要親近神，服侍神。咁對長者有咩好處咧？第一就係減少疾病。因為開心樂觀嘅人咧，抵抗力咧、免疫力咧都強啲嘅，病痛都少啲嘅，因為聖經話咧，喜樂的心乃是良藥啊嘛。第二個好處就係家庭和諧，當你開心，仔女都安心。第三，生活會更有意義，你要發掘一啲新嘅興趣去貢獻社會或者教會。我成日都問，我哋一把年紀仲留喺世界上做咩咧？獻世咯，冇錯。我哋就係要去獻世，去貢獻世人。呢個就叫獻世啦。譬如有個阿陳伯，佢退休之後開始去學寫書法，又返教會祈禱會，又同太太去旅行，成日咧都開心笑嘅，啲仔女都話佢後生咗添。咁聖經點講咧？保羅話：我知道點樣去處卑賤，亦都知道點樣去處豐富，或飽足，或飢餓，或有餘，或缺乏，隨時隨在，我都得了秘訣。我靠着那加給我力量的，凡事都能作。呢個係出自咧腓立比書第4章12、13節。神話俾我哋聽，無論咩環境，靠住神就可以活得精彩。第二個大點，點解長者要培養同埋準備快樂嘅退休呢？各位老友記，退休咧唔係做3等公民，唔係等日子過嘅，而係要提前規劃。點解呢？因為第一，我哋避免要有失落感，因為我哋喺工作上突然間停咗落嚟，係好容易會迷失嘅。第二咧，就要保持腦部嘅活力，學啲新嘅嘢，可以防止腦退化同埋老人痴呆咁樣。第三咧，就要建立呢個支持嘅網絡，要提早結交一啲同路人。第四就係靈命嘅預備，要更加親近神，迎接人生嘅新階段。例如有個方姨，佢退休之前已經學定畫畫啦。又參加教會嘅長者團契，退休之後咧就即刻有嘢可以忙，仲識到一班畫友，同埋一啲屬靈嘅伙伴。聖經點講咧？耶穌話：所以不要為明天憂慮，因為明天自有明天的憂慮，一天的難處，一天當就夠了。呢個係出自咧馬太福音6章34節。神叫我哋唔使為明天憂慮，但係咧，就要有智慧去計劃嘅。第三個大點，點樣協助長者去計劃一個快樂嘅退休呢？我哋唔使怕嘅，神賜俾我哋有好多嘅資源同埋方法，等大家可以享受健康嘅退休生活。方法一，財務規劃。唔使好多錢或者好有錢，但係要安心。你可以簡單嘅預算，清楚計算下每一個月嘅使費，唔使驚話唔夠使嘅，因為有政府包底
記得要繼續去榮耀神，繼續有奉獻，神一定會供應嘅。可以諮詢一啲專業，因為教會裏面有啲做財務顧問嘅弟兄姊妹咧，你可以請教佢哋幫手。聖經點講咧？箴言第10章22節嗰度話：耶和華所賜的福使人富足，並不加上憂慮。神嘅祝福係滿滿嘅。好，第二個方法就係要健康嘅管理，就係我哋要定期做檢查。身體係聖靈嘅殿，我哋要好好保養顧惜，先至可以跑得更遠。要輕鬆運動，每日做下散步啊，做啲適量嘅運動咧，可以保持活力。就要注意健康嘅飲食，多素少肉啦，少油鹽糖啦，唔好食得過飽啦，要食得精明。譬如有位名宿，佢每日清晨咧就行山禱告。同啲教會嘅弟兄姊妹咧組隊去參加呢個長者健步比賽，仲攞埋獎添。聖經點講咧？約翰3書1章2節嗰度話：親愛的弟兄啊，我願你凡事興盛，身體健壯，正如你的靈魂興盛一樣。神都希望我哋嘅身體同靈性咧都健康嘅。第三個計劃退休快樂嘅方法咧，就係嗰個社交同埋侍奉。我哋可以參加啲小組，教會有長者團契啊，有祈禱會、興趣班，我哋可以參與義工嘅服務，幫手探訪啦、派飯啦，做教會嘅關愛隊發揮恩賜。有啲 family time 家庭嘅時間，同啲孫仔孫女玩，同佢哋講下聖經嘅故事。呢方面聖經點講咧？彼得前書4章10節嗰度話：各人要照所得嘅恩賜咧，彼此服侍，作神百般恩賜嘅好管家。所以我哋退休之後會有更多時間咧去侍奉神嘅。第四就係保持靈命嘅成長。我哋保持住咧每日靈修，有讀經、祈禱、親近神。第二，我哋可以參加教會嘅崇拜聚會。保持敬拜主與神同行嘅習慣。第三，就要有屬靈嘅導師。我哋耐唔耐要揾下啲組長教牧咧傾下偈，互相嚟去代禱。聖經又點講咧？詩篇34篇第8節嗰度話：你們要嘗嘗主恩的滋味，便知道他是美善。投靠他的人有福了。所以親近神咧係快樂退休嘅秘訣之一。好啦，最後講總結啦。原來咧快樂嘅退休咧係靠神嚟規劃，亦都有神參與。老友記，請記住，退休咧係新嘅開始，唔係人生嘅終點。第二，要提前規劃，包括我哋嘅財務啦、健康啦、社交、靈命幾方面。第三，要靠住神，佢必定會帶領你咧進入一個豐盛嘅退休生活。最後我送俾大家一個金句，詩篇23篇第5節，在我敵人面前，你為我擺設筵席，你用油膏了我的頭，使我的福杯滿溢。原來咧神已經為我哋預備咗豐盛嘅退休筵席，等我哋去享受，唔使做人情嘅，卻係充滿咗人情味嘅。